早上好，晚上好，24小時都好。我哋今次又去露營，今次我哋揾咗個小木屋，感受下喺小木屋度露營嘅感覺。睇住啊！跟住小木屋有電嘅，因為而家呢個天氣都比較涼，所以嘅話呢，我哋就帶個暖爐去。今次呢，就係得我同我老婆2個人去，所以呢啲嘢就唔係好多，再加上唔使搭帳篷，所以嘅話呢，就嘢比較少啦。跟住呢，大概要1個鐘頭、2個鐘頭到嘅路程。我唔使帶氣墊殼。唔使帶啦。嗰個木屋係喺個湖邊嘅，湖邊嘅木屋嘅嘢我哋執啦，執好晒啦。嘢食帶咗好多嘢食。木夾都要帶喎。帶咗啲水。炭咁放埋去咯，炭帶埋去咯。我哋今日就準備出發啦。正式出發，應該算係今年嘅最後一次露營啦，因為而家都差唔多已經開始凍啦。趁未凍未落雪，未到最凍之後，最後一次露營，結束今年嘅露營之旅。跟住嘅話，呢一個係上次去過一次嘅，但係上次去嘅呢，去嗰度嘅呢，就係搭帳篷嘅，係啦，搭帳篷嘅。上次都係得我同我老婆2個去。今次去呢，我哋就唔使搭帳篷啦，直接就係租小木屋，跟住就用呢個小木屋嘅第一次小木屋嘅露營，結束今年嘅露營啦。跟住下次露營要等到明年啦。明年嘅話，睇下會加啲咩新裝備。OK，see you there， 等陣見。Resort camp no check-in required。OK。咁直接去啦。嗰個牌仔見到冇 ？Cottage Yorks 嘛。可以尾入定係頭入啊？入去先。哇！你而家都冇可能尾入嘅。到啦！到我哋嘅小木屋。哦，咁係嘛？咁差唔多啦，應該。Nice！ 今日好天氣，我只可以講一句。因為我驚你呢度開門會敲到啲嘢咋，呢個門開唔開到啊？開啊！開唔開到啊？我諗住就係咁樣。你過啲咯。過啲嚟呢度嚇！嘛。哇，咁多。好啦，今日呢個就係我哋啱啱停咗入嚟，呢個就係我哋訂嘅小木屋啦，蒙古包式小木屋。跟住就喺個湖嘅前邊，跟住睇下入邊嘅環境係點先。開門啊！直接開啊！
入邊點啊？多唔多？有冇蚊嗰啲嘅？唔知我冇入去。咩啊 ？To lock， 我睇。哦，呢度有2張床，有風扇，哦，有張大床嘅，可以。有柴床嘅，開燈。燈。有冇所謂帶紙燈？有 heat 啊？係咪 heat 啊？唔開啊佢。開住個床頭燈先。你有張細床仔。我個 heat 喺嗰度啊。係咩？係啊。heat 嚟㗎。麻雀雖小，5臟都可以。哦，有啊，有你個名啊。哦，喺呢度。哦，有鎖匙。哦，有鎖匙。呢度有爐添喎，有 microwave 添喎。冰箱唔凍咁嘅冰箱，哦凍冰箱，可以雪嘢。OK 啦，我慢慢搬嘢落嚟啊。嗯。OK， 咁我哋而家落貨。OK， 經過一輪嘅整頓，嘅我哋整咗個，旁邊睇，呢個係個車載帳篷，我搭咗喺我嗰部車後邊，跟住我哋晚黑就喺度食晚飯，食嘢，呢度就係我哋食嘢嘅，因為咧呢度望住個湖就比較舒服，跟住夜晚嘅話呢度就會點下啲火，跟住咧我哋喺度食嘢，幾舒服。我哋主要嘅煮飯就係入邊，呢度就係我哋住嘅。哎呀，再睇一次我哋住嘅地方，嘿嘿，有冰箱啦。跟住我哋今晚就喺度煮，我哋就唔使用自己嘅爐啦，因為佢呢度有啲電熱爐，跟住仲有微波爐添，好方便。跟住嘅話，床嘅話就啱啱好，呢度有張大床，跟住我哋就鋪好佢先，跟住我哋今晚就喺度瞓啦。呢個木屋咧就冇廁所，但係除咗冇廁所之後，電啊乜嘢都有齊，好暖添喎。所以話呢度就可能唔會好凍。跟住就風扇，而家可以吹，而家可以插住睇下啲電得唔得先，應該都得嘅，有電。開個風扇，都係吹下風，吹一吹。我開個風扇，吹一吹，等啲呢度啲氣運轉下。我哋而家準備將所有嘢都拎晒去，跟住就開始煮晚餐啦。
而家我哋將我哋要食嘅嘢移去個冰箱嗰度。呢啲就係我哋嘅飲料，咖啡嘅呢啲就係我哋食嘅。而家準備晚餐啦，跟住乖乖而家喺度洗緊啲菇啊、菜啊，跟住今晚就荤素搭配，吃飯不累。今晚食咩啊？今晚食豆腐煲加羊肉片。豆腐煲、羊肉片，再加啲福丸嗰啲丸啊。加丸加菇。你煲水啊？你裡面。OK。兩個煲水先。兩個煲都要煲水啊？一個煲菜，一個煲豆腐煲，唔使煲太多水，3分鐘就得啦。OK。跟住呢啲水係我哋屋企過濾咗嗰啲水嚟嘅。跟住咧煮一壺水，我先煲菜嘅另外一壺水咧，就攞嚟整煲嗰啲料。睇下點用蓋呢個 ，yes，OK， 煮好水。跟住就呢啲丸，哇！呢個豆腐，呢個豆腐煲有埋汁嘅韓國豆腐煲，最後已經有蔬菜嘅，一倒晒落去，啲加料就係啦。呢個部隊火鍋就唔夠味再加啦。OK。星光点点，我听着耳机中记的音乐，从等你下课到书写的从前，哪怕汽水和你都是夏天感觉，着迷你眉间柔情似海的双眼，心动像风来了不知不觉，此刻是结局找你的出現。OK， 我哋個晚餐整好啦，又係呢個係咩鍋話？韓國。唔係部隊火鍋嘅韓國火鍋。哎呀，我個羊肉卷都未放入去。實埋嗰啲嘅菜芽菜度，丸有菜、黃芽白，仲有呢個湯底係韓國嘅嗰個可能石頭火鍋嘅嗰個湯底，有辛辣麵，跟住有啲飲料，好準備開餐食嘢。哇！食完清晒，跟住到晚黑，而家大家喺度鋪緊床，今日就係我哋瞓喺呢度鋪好床，攞個睡袋做底，跟住再兩個睡袋冚，暖粒粒啊！瞓之前嘅話，一陣間玩陣 Switch， 跟住玩到攰啦，就瞓覺啦。聽日見啦！加油啦啦，加油！拜拜。